你係咩啊？喂，有位霎啊，唔係啊，我係花，我係花。阿 Sir 好凍啊 Next time 披麻雀拜年啊！真係好攰啊！哇！唉。可唔可以唔好嗌啊？可唔可以唔好嗌啊？唔係啊，即係呢個節目叫做知識決定酒量啊嘛。係啊，我係咁啊！你睇你又冇知識，又冇酒量。我哋今日嘅節目都將會完結啦。咁啊，各位，我哋而家都會離開呢個現場啦。下一集將會 Honey 飲99度嘅甲醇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。如果目標係將佢變到你咁嘅狀態，你做唔做到？將 Honey 啊，係啊，其實好難嘅，咁一定要係工業用嘅甲醇。好難會飲到你。我唔信，我唔信啊！喂，咁每一個人都有個可以，下次睇下 Honey 佢個價係幾多啦？唔會係你咁平咯。即係繼續關注下一集嘅題目將會係 Honey 個價到底係幾多？關注。